大朋友同小朋友，你哋好。今日福音講到耶穌趕走咗一個魔鬼，但有啲人就話佢係靠魔鬼王貝爾則步趕魔鬼，又有啲人想試探佢，叫佢行一個天上嘅神蹟。耶穌知道佢哋嘅心意，就講，一個國家如果自己打自己，點可以企得穩呢？如果撒旦同自己打仗，咁佢嘅國又點會唔崩潰呢？你哋話我靠貝爾則步驅魔，咁你哋嘅徒弟又靠邊個嚟驅魔？但如果我係靠天主嘅能力趕鬼，就表示天主嘅國已經臨到你哋中間啦。當一個強壯嘅人全副武裝咁守住自己間屋時候，佢嘅家財都會安全。但如果有個比佢更強壯嘅人嚟打贏佢，搶走佢嘅武器同財物，咁佢就守唔到家財啦。同我唔一齊嘅就係反對我，唔同我一齊收集嘅就係分散。當魔鬼離開咗人身體之後，喺無水之地徘徊，揾休息嘅地方，揾唔到就話我翻去我出嚟嗰間屋啦。佢翻到去發現個屋打掃乾淨又整齊，就去揾埋7個比自己更兇惡嘅魔鬼一齊入去住。結果嗰個人後來嘅情況比之前仲慘。小朋友，你哋聽下，耶穌喺度提醒我哋一件事，如果我哋嘅心唔俾天主居住，就會俾惡魔、壞思想或者壞習慣趁機入嚟。耶穌講驅魔唔只係講魔鬼，而係講清理我哋嘅心。我哋有時會努力改壞習慣，例如講粗口、發脾氣、妒忌人。但如果我只係清空啲壞嘢，而唔用好嘢，例如祈禱、愛心、仁慈去填滿，啲壞習慣好快又會翻嚟。所以耶穌提醒我哋唔好淨係除去壞嘢，更要讓天主入嚟住喺我心度，俾聖神幫我守屋，咁惡靈就冇位入嚟。主耶穌，我哋好多時以為只要改掉壞習慣就夠，但你提醒我哋，心要由你嚟住，先有真正嘅平安。求你今日幫我用祈禱同善行去裝飾我嘅心屋，讓聖神時刻同我一齊住，唔俾壞嘢習慣又有機會翻嚟。阿們。